死啦！第一日翻工又遲到。你係新同事係嘛？冇緊張，我哋係彈性上落班噶，死啦！彈性上落班咪即係死咁加班。每日任意時段上夠8小時就得噶啦，午休都包含在內噶。啊，明白嘅。咁想問下有冇加班費㗎？我哋咁呢個又冇喎，我就話邊有咁大隻焗乸隨街跳㗎？我哋公司係唔加班噶，到點就走，所以咪冇加班費咯。我同你介紹下我哋公司，我哋公司係有飯堂嘅，餐標100一人。啊，冇聽錯啊嘛？仲有呢度係員工生日積配嘅手機、平板同埋手提啊，手機我有喎。你攞住啦，個個都有嘅，不過要愛錫啲喎。明白嘅，畢竟係公司財產嚟㗎嘛。前邊係嘅，不過你做滿1年呢啲都係你嘅，做啲咁嘅福利，唔係好正常嘅咩？你係咪俾人壓習慣咗啊？老闆我有啲發燒唔舒服，想請2個鐘去教佢睇下醫生。咩話？2個鐘2個鐘多啊？1個鐘得唔得啊？2個鐘邊夠㗎？放2日帶薪假，好好休息啊！係啦，既然你都係上班病嘅，計埋你工傷啦。仲有啊，我哋公司每年有50日年假㗎嘛，你不如放埋去好好休息下啦。老闆，不如你考慮下同我簽個終身合同啊！